已经是月尾了，你交了月费未呢？未交的话，就请到 myradio.hk 节目月费收费表，揀选你想撑的节目。预先多谢大家持续支持 myradio 节目月费计划。好了，第二節回來了，我們繼續看回剛才奇門遁甲那個探案，那個PowerPoint先。好了，跟著我們又繼續講回了，那我們又繼續講回，跟著來講呢，我們又講回美國。美國來講呢，就時光新就落了在信宮，那信宮來講呢，就表面上又是吉門，即是有開門在這裡。那開門的意思呢，就是開放的意思，那就願意即接受你所提議的東西，但是不是真的會呢？如果用談判的角度或者戰爭的角度，不會，因為上臨的粒太陰性了。王師傅太陰性了，太陰其陰濕了。解釋就是一個講明陰呢，陰就是說首先解作很簡單，陰都是夜晚了，夜晚啦，或者甚至乎他是私底下收收埋埋，或者暗地裏啦，係啦，去做呢樣嘢啦，係嘛？咁同埋佢係會有一個密謀嘅意識、密謀嘅意象喺度嘅，甚至乎係因為陰咧都係屬於一種遮蓋嘅嘢、匿埋嘅嘢，所以咧佢會喺一種喺呢種情況下咧去可能去實行佢一個一啲對抗啊，一種。想法啦，但是呢就有一樣嘢我哋亦都要注意翻，就係咩咧？因為佢本身係新加月啊，新加月其實加埋佢一個名稱就白虎猖狂啊，就是、白虎猖狂。白虎猖狂嗱，白虎猖狂咧，佢其實有個意象就係舉事主客兩傷，即係話你做事咧就會唔顧自己又傷好人哋，甚至乎即係大家。兩敗俱傷啦，係啦，簡單啲講係嘛，攬炒啦，或者而家叫係嘛，即係如果我哋睇呢個盤嚟開呢個時空盤嚟，甚至乎有嗱，因為如果譬如講戰爭嚟講啦嚇，佢亦都有解釋著，就係講遠行多有災咎，此時不宜行兵，謀財就虛耗，小人是非，君子道短，小人道長。最忌行船，逢是沾得白虎猖狂這種兇的格局呢，就 主人才不得重用，君子受制於小人之手，所以就是說即是一個兇格來的兇格啦。而且再解釋回天任星，天任星本來就是一個很負責的責任，很責任很重 的人，但是因為天任星來講呢，就在五月份來講呢就叫做廢，就我告訴你，天任星來講廢於夏季來講呢真的不負責任，死的了，是的，就是做任何事，就是那個憂愁死的那種嘛，是的，沒錯，那就是廢的，所以來講呢就是說他所做的事說出來呢就講咗就唔算數嘅，好老實講，即係如果我哋用人個咁嘅講法嚇，即係天任星喺呢度。如果一個國家嚟講咧，就似乎好多嘢咧都係唔想負責任啦，即係我哋要咁樣去睇呢一個。咁啊，而且嚟講咧，我哋睇翻佢呢個宮位同埋咧，再睇翻呢個坤宮啊，坤宮嚟講咧有勾陳咧，即係白虎啦、九地啦。頭先我補充少少啦，係亦都係代表咗咧好多過錯啊、失誤啊、流血啊、受阻啊、困難重重嘅。咁啊，呢亦都可以代表咗，因為咧，我哋係咪可以睇咧最近呢個肺炎嚟講咧，兩國之間嚟講咧，都人民都好多都受災受苦啦，即係受苦嘅意思，即係睇翻呢個時間啦。咁同時間嚟講咧，你睇到呢個大格嚟講咧，亦都係一個空格嚟嘅，即係可以話喺呢個即係冇好嘢㗎啦，冇好嘢㗎，我哋睇到咁樣。咁啊，亦都再補充翻咧，我哋就頭先我睇翻坤宮啦，坤宮嚟講落空亡啦，月丁嚟講就忌而順序嘅。咁啊，忌而順序嚟講咧，就似乎咧就唔係話太好嘅，因為點解太好咧？丁嚟講咧，就如果從奇門遁甲盤裏邊嚟講，如果用人嚟計咧，係妾嚟噶嘛。咁我哋通常嚟講咧，就係如果男同女之間用月根嚟計數啊嘛，咁啊丁咧就為妾嘅。咁啊，所以話嚟講咧，你話若果喺中美之間嘅角嚟講咧，似乎咧
中國咧都係仲係排緊第二喎、都仲未能夠可以即係大家平起平坐嘅格局嚟講。而且我哋若果我哋中觀睇呢個盤嘅話咧，就似乎兩方面咧，就大家都會將會有一個慘重嘅一個付出。或者咁講啦，因為咧，如果喺奇門遁甲咧有一個，即係我哋會有一個講法就係咩咧？就係會講五時不遇。咁所謂嘅五時不遇係咩咧？即係個時辰啊！你問個時間，佢即係佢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新時冇錯。咁啊屬金，咁啊月丑日就屬木，咁即係金劈木嘅。金劈木啊，係啊。咁呢啲就係五時唔好噶，五時不遇。咁所以喺呢啲時間。問事的話咧，就即係一定是不好的嘢出現啦，空多吉少啦，或者叫做。若果我哋咧，就因為點？我哋若果睇翻東方，因為台海嘅局勢咧，我哋係咪應該睇翻個經門啊？因為經門在東邊啊嘛。咪好擔心咯。嗱，經門嚟講咧，就除咗擔心咧，就係驚嚇啦。嗱，跟住又出現咗個騰蛇喺上面啦。搞住佢咯，搞震啦，搞震。嗱，天逢星啊，真係打爛仔教喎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話天逢係元帥嘛，即係豬八戒嘛。天逢元帥唔係好嘢噶，天逢元帥係大賊嚟，咁你都可以咁樣計噶嘛。如果嚟講係咪？咁你即係話，若果喺如果講翻喺東邊，即係台海之間嗰個局勢嚟講咧，就似乎咧就令到人哋好驚驚嘅喎，依家擔心啦，非常之係啊，非常之擔心喎呢個情況嚟講。你話係咪真係會大家會真係拆槍走火、啊？拆槍走火咧，咁你話咧動大動光哥咧，就似乎都暫時都未有啊。咁如果你再睇翻嚟講，你睇翻個對公咧，對公嚟講咧，就因為有豬雀、有空門、有雙門。嗱，雙門嚟講一定係受傷噶嘛，係嘛？但係你一個空王嚟講，即係冇受傷，即係話係咪唔會開戰咧？咁嘅意思啊？我會咁睇咯。豬雀同雙門其實同把口有關咯，加上佢喺對攻咯，喺對攻係啦。咁啊，即係口水戰，大家都係用説話嚟傷害對方咯，或者叫甚至乎埋怨咯。我話你，你又話我咯，即係埋怨啊，用説話去講啊。即係暫時我哋豬雀咧就係一。即係豬雀係雀仔嚟噶嘛？嗱，有時咧，豬雀有一種好特別嘅形容嚟嘅，即係有啲有時去嗱去酒樓飲茶咧，即係大家我相信都有試過，唔係玩雀仔，去酒樓飲茶咧，咁啊，我就即係有時同啲前輩去酒樓飲茶咧，咁好多時遇到一啲。茶客啦，應該講喺隔離台咧，吱吱喳喳，吱喳喳咁，尤其是女人，咁個前輩咧就，唉，又有隻豬雀喺隔離台嘈冤巴閉，咁係啦，就係個意思就係咁啊，即係嗰把口啊，不停咁啊，雞啄唔斷咯，咁豬雀都係屬於同對公都係。吻合噶嘛？咁而且你睇翻，而家睇翻冚工咧，喺美國嚟講，警門係代表咩？警門係代表情報工作嚇，亦都係代表一種資訊。即係似乎依家咧，仲係喺度收集緊一啲情報同埋收集喺資訊嘅階段嚇，即係未至於你係喐手嘅。即係我哋睇落就咁，我相信就唔會喺依個兩會呢段時期嚟真係擦槍走火嘅，因為睇個盤都。正常他們大家各與各之間都應該計過條數，大家都沒有著數的。只不過來說，因為如果我們再看回看個陣功，看個陣功來說就應該來說就很接近，而且呢就我們因為我們這裡我們的平民呢就看不到個台海的局勢，但呢就最近呢認識到一位航空界的人士，他都跟我說了，原來來說呢美國的軍機呢就在我們南海呢就經常在飛來飛去的，但是調翻轉就在台海的時候解放軍的籤的戰機呢也都在那飛來飛去，似乎印證了我們這個經門，即大家來說呢就似乎呢裝空作勢都喺度，係嘛？咁啊，但係未至於咧，就真正嚟講咧，大動光哥喎，依家。反而嚟講咧，我哋較為擔心少少喺中印之間嗰個地方啊。如果睇到呢個地方，睇呢個盤嚟講，咁啊，可能咧就有機會咧就一觸即發啦。即係你話，若果我哋喺中印嘅，因為個牙齒印都好深，因為講到六幾年嘅時候，曾經中印邊境打過一場仗嘅。咁啊，依家嚟講咧，亦都係
比較上緊張的。如果我們就看回這個盤來講，如果用這個時間看呢，即如果在如果我們講中國呢，在這個近攻來講呢，就似乎呢就大大不利。因為似乎來講呢，就似乎很多外邊周邊的國家來講呢，雖然是有部分是撐他，就但是來講似乎處於一個比較空的狀態。因為呢對攻來講呢，空門也都來衝嘛。另外來講呢，若果他們中美之間的發動一個戰爭的話呢，咁我哋最想睇下其他國家係有啲咩態度咧？嗱，六合嚟講咧就代表聯合國啊嘛，但係就處於幽門喎，冇態度，冇態度喎，即係一個天沖星，天沖星由你哋自己打啦，我就直情唔理你，我不以自奪喎，咁嘅情況。同埋佢係丙任啊，係啊，丙任沖啊，丙任沖啊，係啊，丙任沖添啊，咁啊，所以嚟講咧，就似乎咧就大家咧，如果中美之間嗰個角力咧，同埋佢哋嘅爭拗啊，甚至乎啊開火咧，就其他國家嚟講或者聯合國嚟講咧，都係唔會出聲，亦都唔會。係啊，同埋個丙任沖咧，佢呢度有寫嘅，有一樣有個意象出咗嚟，就三期受制啊。係啊，因為丙丁月都是一個丙丁月三期三期嚟噶嘛，咁啊丙就受制啊嘛，咁啊俾個水俾個壬水受制，咁所以就這呢種時間，即係呢種情況唔適宜行動咯，可能就係因為所以又加埋有幽門啦，即係變咗佢就唔會理你啦。係啦，暫時即係喺度唔會理你咁多。不過咧有一句補充啦，因為頭先我哋都講啦，喺個信宮啦，代表美國啊嘛，係嘛？咁個係啦，新月係白虎猖狂啊嘛，咁即係話，亦都又係如果佢，因為當然佢唔會唔喐手就唔喐手啦，即係啊。但係如果都喐手嘅時候咧，佢就真係會。白虎猖狂啊！即係話好猛烈嘅攻勢，係啊，猛烈。因為咧，我諗起白虎猖狂咧，我記得一樣嘢係咩咧？曾經有本書係講奇門咧，有記載過講以前三個時代諸葛亮借東風。借東風係嗱，咁好有名嘅故事。係啦，你話佢借東風係咪真係諸葛亮有一個神力咧？咁其實喺書記載當然唔係，有啲人就以為法術奇門，但係咧係佢啊真係對奇門遁甲係一個好有認識嘅一個軍師嚟嘅嚇。咁啊，觀天文啊睇地理，觀天象係啦，呢啲佢都好叻噶嘛。咁佢喺借東風之前，其實佢係用奇門，即係書啊記載就係話佢其實喺奇門就開盤測。邊日嚟借東風係最有利？咁當日佢就係借東風嗰日咧，就出現，即係佢起咗個盤，就係話出現咗呢個白虎猖狂呢個宮位出嚟啊，就係新家月。咁大家可想而知，諗翻下，如果佢本身佢就係要求個東風個風向嘅風力，咁如果係白虎猖狂出現嘅話，咁即係話個風勢就會好咩啊？好猛烈嚇，令到嗰個風勢咧就咁佢諗住就係當時係用火攻噶嘛，係嘛打曹操就係用火攻，所以佢就需要一個好猛烈嘅火，啊好猛烈嘅風嚟助燃佢嘅火，咁所以佢呢個東風咧就其實係咁樣借翻嚟，咁所以啊大家可以諗翻，如果佢真係去行動嘅話，佢喺一個白虎猖狂嘅宮位嗰度。咁係咪代表咗到時佢會係一個好猛烈嘅攻擊啦？瘋狂嘅狀態啦！即係呢樣嘢，即係直頭，即係幻想，即係我哋可以話諗到嘅，講唔好話幻想，即係諗佢一樣。喂，佢一係唔喐，一喐嘅咧，佢就噼里啪啦咁嚼啦。啊，所以呢樣嘢咁當然唔係好事嚟嘅，係因為始終到最後傷嘅大家都會有，而且仲係傷及咗平民百姓添，係嘛？啊，即係大家都知啊，呢樣嘢唔使多講啊。即係你話如果喺呢個奇門盤咧，我哋就會咁樣去演繹睇到啦。如果我哋用一個結果嚟睇咧，咁其實中美雙方之間嘅角力同埋角力啦，同埋佢哋之間嘅競爭咧，其實喺呢個盤嚟睇到咧，係出現一種兩敗俱傷嘅局面。但是呢又另外一個角度去看到呢，因為這個盤呢也都看到它很重很重金啊，會很多被人埋怨啊，或者說即是很多很多
很多西方國家，因為金代表西方，很多西方國家去。因為剛才我們都講啦，個商門啊，賣豬腳啊呢啲啊，都是 去用把口去埋怨或者去怪責啦，叫做、或者我哋叫怪責啦、去怪責邊個啊？咁當然就係怪責東面嗰個怪責個木啊。金是劈木啊嘛，木大家頭先都講喺邊度啊，就係中國啊，咁即係會有呢樣嘢出現咗咯，咁啊即係都係用把口多咯，啊咁樣啊。咁即係話大家爭論方面比較多少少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嚇啊依家因為依個我哋用22號嗰個時間噶嘛，時間係啊冇錯。係嘛，咁大家咪拭目以待睇翻22號嗰日嗰個會議之後啊，係之後同埋未來佢哋之間嘅即係嗰個發展會點樣，同埋大家之間喺國際嘅舞台上面嗰個競爭會出現是怎樣的，因為那個鬥爭就很大的了，現在大家都會看得到。但是似乎來說我們看得到都是那句說話，其實對雙方都不是很有益處，對全球都不是很有益處，冇人有益處咯，係咯，冇人有益處咯，咁樣。咁你話為鬥會為道氣咯，係嘛？為道氣咧，會唔會淨係咁樣咧？咁當然啦，國與國之間冇理由為道氣咁小兒科嘅，咁一定有好多好多因由而產生一啲戰爭嘅。喺呢個本體嚟講，或者爭鬥啊，未來經濟都唔好啦。你咁樣甲子戊嚟講，入伍嚟講，你既喺困工入空亡。咁就大家嚟講，個經濟都會好差好差。其實個新門都冇力㗎，新門都冇曬啦，已經都可以門伸唔到個工啊！你木嚟講，你木嚟講同埋新門嚟講都係講財啦。如果個新門個新門喺個對宮同乾宮就靚啦，啊！即係如果你話你係一個人，你個盤你個奇門盤有新門。是屬於你自己的宮位咧，而擺咗喺對宮或者這個乾宮咧，哇、啊！咁你就唔會窮啦，即係新門係錢嚟噶嘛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就奇門盤咧，咁我哋就分析就到呢一度為止啦。因為如果要講咧，仲有好多嘢要講嘅。咁我哋就講翻我哋可能香港人比較關注一啲咧。就係呢一個香港嘅海洋公園咧，就是否咧會繼續經營落去啦？或者可以咁樣講啦。好，我睇睇張下一張 PowerPoint 啦。係啊，睇睇先啫。好嗱，呢個 PowerPoint 呢度睇到就是、大家望到啦。海洋公園成立嘅日期咧，其實我哋對應翻佢1977年1月10號。朝頭早至時嗰段時間，係啦。咁而家喺八字嚟講咧，四柱就係丙辰年、辛丑月、丁卯日、月至時。咁而喺呢個盤咧，嗱，我自己去判啊。當然我亦都對應過，到底佢係個用神嘅五行係用邊種啊？嗱，用木火啊，因為嗱五行來去五種嘅啫。木火土金水。究竟用木火啊，定土金啊，定一個水咧？嗱，咁成個盤當中咧，喺呢八個字係冇水嘅。咁啊，水啊代表咩咧？水啊代表合。咁唯一有水出現就係個丙申嘅合水，係嘛？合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啲海洋公園用水噶嘛。係啊，都係啊。咁本身佢係個名啊。即係海洋公園啦，咁啊冇水，佢改個名都有水嘅，咁啊補翻足個水啦，咁水又係客啦。係啊。但係咧嗱，講如果除咗水之餘咧，咁要有用神啦，我哋成日講。咁喺我睇翻佢過往歷史啦，譬如維基百科會有一啲記載佢過往嘅一啲歷史啦。咁啊睇翻咧，佢喺1998年，嗱1998年嗰陣咧，佢個大運咧就係、是。因為其實我當佢人咁睇先啊，佢行緊大運就癸卯，咁啊流年咧就係戊寅。嗱咁如果呢一個盤咧，當日呢個人佢真係一個人嚟嘅咧話咧，佢出世嘅話咧，佢行到呢個年份咧，咁啊我相信佢係好窮啊，或者叫做
冇錢啦，甚至乎有債項出現。但今年有水喎、啊。咁啊嗱，戊戌有偶啊，講埋戊戌合水喎、啊。講埋先，戊戌有偶。1998年咧，睇翻維基百科，大家可以上網睇到嘅，嗰年佢真係蝕錢嘅。嗯。因為呢一年就係行緊木火嘅年嚟嘅。嗯。啊，佢成個八字盤加埋木火，咁木火為忌，因為佢蝕錢啊嘛，咁為忌啦，咁就咁，所以咧我就會判佢呢個命盤咧係用土金。咁、嗯、所以咧，我哋睇翻庚子年啊，即系今年啦，佢而家行紧嘅大运咧，就系月字大运，系嘛？月字其实就系头先都讲啊，木火为忌，唔系好嘢嚟噶啦，系啦，唔系好嘢嚟噶啦。所以喺2014年嗰阵时转咗第二个 CEO 啊嘛，系啊，之前。是姓志文，系啦，姓志文嘛，跟住而家轉咗個好似姓孔啊嘛，係嘛？咁一轉咗之後，嗱當然啦，姓志文當年佢行緊嗰個咧係甲辰大運嚟嘅，咁點解姓志文又可以幫海洋公園賺錢啦、啊？係嘛？咁其一當然係，其實佢都係甲。甲神都是有木的嘛，但是你不要忘記一件事，甲木和月木是有分別的，甲木是硬正的，粗壯的，但是也都代表他辛苦，即是他是幫到海洋公園賺錢有盈利，但是他是做得很辛苦的。還有個神土呢，因為神土始終呢是藏了這個有水喺度啦，又佢神藏戊月貴啊嘛，少少水係啦，神藏戊月貴啊嘛。咁始終一樣嘢係咩咧？佢有個戊土啦，戊土始終係會生到金。咁因為喺呢個盤當中咧，金就係佢嘅真正嘅錢嚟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成個盤亦都睇到咩咧？佢成個天干都係木火，得一粒新金。嚇、啊，咁成日即係其實就代表咗咩咧？佢成日對外都話冇錢嘅，成日都話自己冇錢嘅。嗱、啊，如果呢個係一個人嚟嘅咧，呢、這個人嘅性格就會肯定成日講話，哎呀我冇錢啊，啊即係成日扮，唔好話佢扮，即係成日身窮啊，或者叫做嚇。啊咁啊，而個地支嗰度咧，亦都冇金啊，地支冇金，但係唯一就係有個好處係有丑土啦。咁啊，拱咗個自有丑個金局喺度啦。咁你話佢有冇餘錢咧？有咯，唔多。不過咧，就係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一火始終都係燒金啊。咁啊，木火卯木生自火，就再克個金，已經唔多噶啦。再克埋佢，即係話咩咧？啲錢都使得七七八八。所以他真的成日冇錢嘅、嗯啊、而講翻今年庚子年啦，好似我哋而家題目，佢會唔會執呢？而家就係醖釀緊政府會唔會批嗰50多億？係啦，50多億俾佢。咁我會斷定佢唔會執嘅。我哋睇都唔會執、啊。其實好簡單啫。頭先都講金係佢錢嘛，今年就係庚子，庚金就係錢啦。月金又合金噶嘛？有水是行神，影響不到。咁幾時攞到錢啊？秋天。冇錯啦，就係、是、一個秋天啦。因為秋天就是金的季節。冇錯。啊，即係就算你話喂嚟緊依一兩日開啲乜會好去批緊㗎啦，根本係嘛？錢幾時到手啊？咪今年的秋天到手咯，係嘛？擺明俾佢㗎啦，擺明俾佢㗎啦，已經係。咁但係問題咧，俾得。今次俾唔俾到下次咧？嗱，出年係辛丑年，辛丑年都仲土金對佢仲有利，仲有利。跟住行呢個任人，但係嚟緊任人咧，任人貴卯就唔同噶啦，嚇唔同噶啦，有水有木，咁啊水又生木，係啦，木又生翻火，係啦，啊火啊克翻個金，係嘛？咁你跟住嚟到咁啊，當然你有土就護一護個財啦，咁啊冇啊嘛。2025仲嚟講大運行丙午，咁你到時你咪即係我想表達咩咧？過到依兩年啦，就未必過到第三年咯。經營困難，繼續落去都唔容易。甚至乎即係如果講得盡啲啊，即係分鐘係喺嗰段時間執笠噶咯喎，2023呢啲。2025啊，呢啲可以啊，即係過到今年、明年都未必過到後年喎。係嘛？咁但係仲有一樣嘢咧，嗱，
很多網上這些消息呢，即我不論是真與假都好，我單純用八字去講，其實呢現在呢在海洋公園呢其實已經變了藥變了質的了。變了什麼質呢？變了一個就是不是真正是為為大眾或者為市民，就是不論他為什麼市民啊，即不論他為外地遊客、大陸遊客、香港本地的遊客都好啊，他不是為這件事而帶給一個開心或者歡樂 給人的了，已經變了，就是變了什麼，就是因為在個盤上呢他已經變了什麼呢，你在走木火這些呢，火是黑金的嘛，是即其實就是告訴我們聽呢，木呢在這個盤呢就是代表政府的，是啊，人來的嘛，是啦，火呢就是代表政府裡面或者在這個公海洋公園裡面那些人，是啊，啊咁啊，火黑金即系會聯想到咩咧？即系攞佢錢咯。係咯。咁即係話，如果講得唔係咁啱聽都好啊，即係話其實而家佢係變咗一個咩咧？即係講得唔係咁比較俗啲啦，或者想攞就攞啦，啲錢就要。係啦，俗啲叫做咩咧？即係好似一搭咗個雞棚嚟攞錢咁樣。係啊。係嘛？即係有呢樣嘢。意象啦，咁啊，你話你話係唔係我唔知道啊？咁但係我哋用八字就係咁去睇咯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喂，如果真真正正經營嘅話咧，其實海洋公園咧，佢有啲乜嘢要改變咧？佢點樣可以吸引翻遊客咧？點樣化解先容易啊？係啦，點樣可以令到海洋公園就負債或者叫做轉虧為盈咧？大家都知道盛志文年代嗰陣就有了一個 Halloween 啊嘛 ，Halloween 係咯 ，Halloween 其實代表乜嘢咧？嗱，如果喺八字度睇咧，佢就係代表個土金嚟。嗯。咁當然啦 ，Halloween 呢個係每年一次嘅啫。咁當然佢繼續 keep 住啊，梗係好啦。咁其實仲可以新增一啲設施嘅，嗱喺度一個小建議啫，因為佢用土金咧，嗱俾我聯想一個意識就係咩咧？土金的東西就代表什麼呢？首先在由人的對象，土就代表本地，金就代表西方國家，是的，是的，代表外來的人，外來的人物，旅客，即是說我們如果在八字上看，海洋公園應該要個客流的對象呢，就要去 keep 這些，當然不是說不是說這個大陸遊客不去海洋公園，不去招待，因為水呢剛才都說了，水是它的官星是客嘛，都是代表，是但是呢不可以側重一樣東西，是吧，好像現在呢，今年有得意的，今年現在因為疫情關係停了沒有客嘛，子丑合了土嘛，那些客哪裡有而已，是吧，那就沒有了，係嘛？咁佢咪冇咗客咯，咁啊疫情關係咁咪停頓咗咯，係嘛？咁就算你話疫情唔係有，因為有個疫情都好啦，佢個量都唔會多嘅，嚇。咁你如果真係有心去經營一個主題樂園嘅話，咁係咪應該要喺唔同嘅範疇增加翻一啲新嘅項目？新嘅項目之餘，同埋個對象要擴闊翻啊，所以要用土金。嗱，講到新嘅項目，咁土金係一啲乜嘢嘅項目咧？嗱，其實就係可唔可以增加啲叫歷期活動咧？嗱，歷期咧係代表咩咧？譬如城網啊，或者一啲喺香港有一啲組織係有一啲歷期班。或者學校都有呢啲活動參加，係啦係啦，係啦呢啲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可以個個都去玩得到咧？咁好似唔係喎。嗯。即係呢啲可能係要去申請啊，或者去參加某啲班，或者透過學校去組團先至可以去玩到噶嘛。係一個鍛鍊嚟噶嘛。咁其實喺海洋公園，其實係咪可以去設立呢方面嘅活動，令到即係吸引一啲後生仔啊，或者啲小朋友啊，
咁當然你個易難度你就要睇翻你想吸納嘅對象啦。減價得唔得啊？咁其次就當然要減價最實際啦，係啦，減價更加添啦，燒咯，因為收支平衡就得啦。因為你木火就係講緊張門票嘅價錢啊嘛，係嘛？木火就係講緊張門票嘅價錢啊嘛。嗱，木係張票嚟噶嘛，係嘛？火係都係錢嚟噶嘛。咁你個價錢貴，咪冇人到咯。咁同埋咧，今日我留意到咧，喺有啲立法會議員咧就會有講咧。有講一樣嘢咩咧？會增加咩啊？參考北京故宮推出咩慈禧菊花鍋嗱呢樣嘢咧啊，不敢苟同啊！但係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啦，有新意。但係有一個咧就會講到咧，喂咩摸下魚啊，同雀傾下偈都好啊嗱。摸魚我直都唔敢講，即係嗱，因為又唔好喎。因為喺個八字度咧，頭先我講佢要金啊嘛，佢土金啊。嗱，其實雀就係同金有關嘅五行。咁好似海洋公園而家係冇咗雀鳥嘅一啲動物園喎，同埋乜嘢咧？同埋雀鳥嘅表演啊，即係譬如鸚鵡啊，以前好似有嘅喎。以前我哋細個就好似有呢啲嘅，係嘛？未過。咁其實係咪可以增加翻呢啲？即係我成日都講用土金，即係好似我哋之前講話，喂，香港嗰、那個。回歸個特區八字就係用火土嘛，咁其實同海洋公園嗰個都類似嘅喎，火土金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係咪要用翻呢啲五行嘅元素？咁五行嘅呢個土金五行嘅元素就係啲歷期活動啦，同埋同雀仔有關嘅嘢啦，門票減啦，係嘛就唔好咁貴啦嚇，即係你吸引翻同埋多啲一啲本地人、香港人入場啦，同埋嗰個外邊的第二啲國家或者地區的客啊嚟香港去海洋公園玩咧，其實我都覺得應該仲有好多嘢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啊，希望海洋公園咧咁啊繼續可以經營落去啦。但問題而家係唔係真係真心經營落去咧？定一話另有原因咧？係嘛？咁你而家咁我哋又睇到係有啲另有原因嘅，係啊，因為八字就真係睇到噶嘛，咁所以係咪應該咁都當然都係一個為話事人主事者嗰個心態啦，即係我成日都講噶啦嗱。人有選擇權㗎嘛，係咪？你選擇行邊樣啫嘛，即係好似最近八點半，我上次講話 Viu TV 做緊嗰套韓劇，係嘛嗰個。戲入邊嗰個飾演神嗰個角色嗰啲女人都好強調啊！你有選擇權係嘛？你點樣去揀嘅啫？咁啊，時間差唔多啦，因為咧又已經超咗時間。本來咧我哋最後嗰張 PowerPoint 先，我哋有少預告。咁啊，有少預告嚟講咧，最後嗰張 PowerPoint 咧，咁我哋就係一開始嘅時候，點解我哋又會講呢個筷子嘅文化咧？因為收到一段咧就都網傳都好多嘅，咁就講幾分鐘啦，咁啊講筷子文化，咁我哋咧就希望咧就喺筷子文化裏邊咧補充翻，裏邊咧有啲佢哋所講嘅嘢嚟講咧，究竟係咪真係咁樣嘅咧？咁係嘛？咁又講到嚟講咧就話七寸六分咧就係講七情六欲啦，咁樣，咁啊兩隻筷子係講陰陽啦，其實係講六合同埋和合嘅咁。咁五隻手指咧係咪代表五行咧？其實就唔係啊，代表五福常遵。咁我哋下星期咧，我哋咧就會慢慢將呢個筷子文化咧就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到呢度為止啦，下個星期再見。OK， 拜拜。